好耐冇見啦，又係買鞋嘅時候啦。今次買呢對啦，Asics Nova Blast 5，咁咧係 True to Size 嘅，仲有 US10咧都係着 US10。咁你今次買咗黑色嘅，我攞俾大家睇先。趁天氣好，梗係跑步啦。咁跑步就梗要着跑鞋噶啦。呢對就係 Nova Blast。今次買咗全黑色。之前我從來唔會買全黑色嘅鞋，基本上。不過突然間又想買對全黑色嘅，係啦。好，轉頭上個盤俾大家睇下先。係我其實都唔係因為夏天要跑步先買鞋嘅，之前都有跑開嘅。咁就因為對鞋都舊啦，咁就係時候換個對鞋啦。試嗰啲Adidas 仲有 New Balance，咁就最終決定買 Nova Blast Asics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轉完啦，近少俾大家睇啦。對鞋超輕喎，攞上手都真係純粹好似攞住啲小發泡膠嗰啲咁。呢對係 Nova Blast 嘅，去到第5代啦。之前我都冇買 Asics 嘅，佢今次就係用呢個 FF Blast Max 啊，就係呢個有講 FF Blast Max。其實我相信咧，大致上啲跑鞋咧都係用其實同一物料，只不過係唔同嘅名啦。對鞋除咗輕之外，即係呢度有 mesh 好透氣啦。我大概着咗嚟跑咗10公里到啦，就用仲有平時着下街啊、出下街啊咁樣啦。都係幾舒服。不過我都覺得係攞嚟跑輕鬆跑啦，即係唔好攞嚟可能其實跑10 K 啊或者半馬都 OK。不過着得太我驚會攰。但係我 so far 都係着咗大概跑10公里到咯，因為我驚裏面其實淋得滯咧，對腳都係唔好。當然咧太硬又唔好，但係只不過我覺得都係要有翻啲承托力會好少少啦。聽聞咧就係呢啲紋咧，唔好以為佢真係純粹整設計喎。聽聞呢啲咁嘅紋咧就係有助呢個即係將呢個動力咧去輸送啦、回彈得更加好啦嘛。係啦，設計咁講啦。好啦，個底部啦，底部。跑10公里其實都唔算遲到快㗎。其實呢對都冇乜太多嘅想分享啦。不過就係咯，第一對買嘅 Asics 嘅跑鞋咧，就着上俾大家睇睇啦。因為早排買都係我諗減價都係準，可能係800幾蚊，係啦，喺運動鋪買。自然之後800幾蚊咯。可能而家仲平，因為都幾多選擇。純粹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啫。大家中意，我見到都好多人着 Adidas 嗰對係咪 Boston 13，好似話好正好 pro 啊。我呢啲就唔係專業跑步casual 少少輕鬆跑或者攞嚟做 recovery 跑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就上完就俾大家睇啦。由大家可以分享下大家着咩跑鞋啦。好啊，就多謝收睇，拜拜。